姑媽，阿 Sir， 報告阿 Sir， 我認為咧，我懷疑嘅即係呢一個單咧係兇殺案嚟嘅，而嗰個女戶主咧，佢亦都話咧冇發現到唔見任何嘢。兇殺案，邊個報警㗎？阿 Sir， 係死者嘅女朋友，亦都只係女戶主啊。小姐，係你報警㗎嘛？係啊，我啱啱去完街翻嚟咧，咁我見到對門冇鎖到，咁我咪即刻走入嚟睇下咩事咯。點知就見到佢成灘血咁瞓咗喺度，我當時好驚㗎，所以咪即刻報警咯。咁你知唔知死者平時同咩人來往多啊？我唔知㗎，佢喺出邊做乜嘢我都唔知嘅。小姐，相裏面呢兩個係咩人啊？呢個係我個朋友 Mary， 呢個係我哥哥。呢個你哥哥，咁咪同死者你個男朋友好熟嘅咯？唔係啊，普通嘅咋，好普通嘅咋。普通喎。李 Sir， 根據我初步嘅檢驗咧，證實死者係俾硬物襲擊佢後腦，流血過多致死嘅。而死者嘅死前咧，曾經同人哋發生過好激烈嘅搏鬥。個原因咧就係我喺佢身上面發現咗好多傷痕，特別係面部，你睇睇，係嘛？姑媽靚靚，叫啲手足執晒嘢翻去作進一步調查。好，又見。阿 May，喺7月10號嘅下晝，你到底去咗邊度啊？我同阿 Mary 去咗 shopping 咯。咁你同死者究竟住埋幾耐啊？咁你塊面點樣整親㗎？唉，你揾張 tissue 抹下眼淚先啊！唉，唔該你，你喊成咁，我點同你落口供啫？靚靚，帶咗阿 May 出去先啦。好啦，起身。Mary， 喺7月10號下晝嗰個時間，你去咗邊度？我同阿 Mary 去 shopping， 跟住咪分手翻屋企。咁即係案發當日冇上過死者屋企？冇。係啦，你係咪同死者好熟㗎？普通啦，唔好熟。阿 May 睇嚟同死者都幾恩愛哦。阿 Sam 咪衰人，成日就打阿 May，搞到你大佬成日揾阿 Sam 負氣，仲揾阿 May 嚟做磨心，睇見佢係辛苦。姑媽，係即刻揾阿 May 嘅大佬翻嚟協助調查。Come in。李 Sir， 靚仔，坐低。李 Sir， 啱啱碼頭俾翻嚟嘅。陳講係嘛？7月10號下晝2點至6點呢段時間，去咗邊度啊？喺澳門啊！但我哋 check 到你冇同公司攞假㗎噃，點解咁急離開香港啊？阿 Sir， 我而家手痕，過澳門賭2手，兼且買2打豬油膏，係咪犯法先？冇咁多口水啊！唔好話你殺咗人心虛，想走佬啊？嗱，我哋而家咧懷疑你同單兇殺案有關，死者咧就係你個妹嘅男朋友，叫阿 Sam。喂，而家70年代啊，屈得啊屈！但據我所知，你同死者經常都有拗撬㗎噃。阿 Sir， 你都 short 嘅，你而家唔妥，係咪要殺我先？你識唔識咁囂張啊？唔好喐手喐腳，因咗 pot 你。不過你咁靚，諗下啦。李 Sir， 呢份就係呢單兇殺案嘅驗屍報告。有冇咩特別發現？根據我嘅推斷，死者喺死亡之前曾經同人哋發生過好激烈嘅搏鬥。因為我喺死者身上面揾到3種唔同嘅纖維，但係都唔係屬於死者嘅。仲有，除咗死者面部嘅傷痕之外，死者嘅頸部亦都有俾指甲好深嘅劃傷嘅痕跡。仲有啊，根據我推斷，死者曾經俾人哋用硬物好大力咁樣襲擊佢嘅後腦，流血過多致死。可能係1次、2次、3次，甚至乎係4次或者以上。喂，醫官啊，咁究竟係幾多次啊？你成日都咁多嘢問嘅，4次啦。仲有啊，我好相信嗰個兇手一定係好似我一樣咁冷靜嘅人嚟，因為我喺兇案嘅現場揾到個兇器，一啲指模都查唔到，好明顯兇手係清理過嗰樣兇器。仲有啊，我哋喺現場亦都揾到2個煙頭，其中一個根據我嘅化驗證實嘅燃燒時間係下午2點至4點鐘，而死者嘅死亡時間亦就係下午嘅4點鐘。點睇啊，李 Sir？
我而家知道兇手係邊個，兇手就係你。當日你根本冇同個阿 May 去 shopping， 當日你上咗死者屋企揾阿 May， 因為喺兇案現場發現嘅煙頭，經過化驗之後，證實有一個係屬於你嘅。而你同死者亦都為咗阿 May 嘈起上嚟。我話俾你聽啊！你仲搲傷咗死者塊面添。後嚟阿 May 翻到嚟，阿 Sam 又打佢。之後你就好冷靜咁清理現場，將兇器上面嘅指紋抹得一乾二淨。只不過你留低咗一個好重要嘅破綻，就係當你行兇嘅時候整壞咗個鐘，鐘上面嘅時間就即係死者嘅死亡時間，而且你亦都唔為意咁將個鐘擺錯咗位置。如果阿 May係兇手，佢就絕對唔會犯呢個錯誤。咁你都唔可以一口咬定我係兇手啊！阿廣一樣有可疑。阿廣係搭3點鐘船嚟咗香港嘅，佢有充分嘅不在場證據，一切嘅跡象顯示你就係兇手，你仲有咩好講啊？李 Sir，你係假嘅。